係咁㗎啊！我而家咧就係二婚嘅，咁我頭婚咧就其實都同我老公嘅關係都幾好，問題係因為我身體嘅原因，就一直都冇生到 BB，咁佢梗係唔開心啦，係嘛？咁我見佢咁樣啦，我就喺福利院就領養咗個女，咁諗住咁樣增加啲家庭嘅歡樂就揾住佢嘅心啦，點知佢都唔得始終仲係要背叛咗我，喺出邊揾個第二個女人。即係你以前嘅老公係咪？係啊。你可唔可以大聲啲啊？因為你比較細聲啊。好。啱先聽唔聽到？聽到啊，姐姐，你繼續講啊！你話你嘅前夫，你話你同你前夫之間有矛盾，佢出咗軌，你生唔到細路哥。係啊，因為我冇錯，我身體問題一直都生唔到 BB， 咁佢又唔中意啦，係嘛？跟住我就經朋友嘅介紹啦，就喺福利院收養咗個女，諗住咁樣就可以增加啲家庭嘅歡樂係嘛？點知咁樣係揾唔住佢個心咯，佢仍然要出去揾，咁足之咧佢同出邊個女人有咗啦。佢就翻嚟同我提出要離婚，既然搞到咁樣係嘛，咁算啦我都願意離婚。之後我自己就帶住個女，多謝金吉帶住個女，然之後一齊生活係咪？自己單親媽咪。係咁冇辦法啦，你收養得人哋係嘛，你就要對佢負責，因為唔係你就冇收養。咁樣個老公任意我啦，咁我將個女又塞翻福利院唔得噶嘛，係嘛？養得人哋就要對佢負責。所以你都係一個好媽咪。咁後期咧，我就經啲朋友介紹，就識咗我而家呢個老公。你係二婚啊？你而家再嫁係咪？而家係啊，我啱先一開口我都已經係講二婚。聽到。然之後咧，你可唔可以大聲啲啊？因為你講嘢好細聲。好。咁我而家呢個老公咧，環境係唔錯噶。起碼即係話做啲小生意，咁有2套房，100零萬。咁可惜咧，反正生活冇十全十美噶嚇。佢個仔就有啲殘疾。佢有個仔，我帶住個女，同佢一齊啊。咁佢咧就一直都好為佢個仔嘅婚事着急啦，係嘛？因為佢個仔殘疾啊嘛。多謝 Ella。咁本來佢又唔係話想揾一個點樣嘅女人，即係唔係話想揾一個點樣嘅新抱。我希望咧就幫個仔揾翻一個腳踏實地嘅真心實意同佢個仔生活嘅。咁點知揾咗好耐，可能人哋嫌棄佢咯，即係覺得畢竟佢殘疾嘛，就一直都冇同意。咁後期佢個仔同我個女大家一齊長大啦嘛，咁即係慢慢有感情佢又中意咗我個養女，中意咗你個養女啊？咁你個養女係正常嘅係咪？冇殘疾嘅，四肢正常嘅，係啊，頭腦都正常嘅，咁係啦。所以我個女就唔同意，而且佢嗰陣時仲細個，18歲。係啊。咁佢唔制，咁你點啊？你想？咁我老公就嗌我咯，叫我做下我個女嘅思想工作，同佢個仔一齊啦。咁我又諗係嘛，反正其實我個女同佢個仔又冇血緣關係嘅，呢啲其實都冇乜所謂啊。咁問題係你個女要唔要接受先得㗎？呢啲嘢唔係話我哋長輩接受就得㗎啦嘛，要個女接受先得㗎。咁佢唔接受嘅話就好難㗎喎，接唔接受啊？咁樣開始佢係唔接受，咁後尾我就同佢講啦，我話細，多謝永遠都快樂。話晒乜嘢？話晒人哋都係小康家庭係嘛？有2套樓，有100幾萬，第日嗰啲嘢又咪始終都係你嘅，都係你哋噶啦。咁講下，佢咪肯咯。咁佢肯係真心肯，係俾你嗌到肯。咁肯完之後咧？肯完之後，咁佢哋就同我嗰個繼仔就一齊啦。然之後後尾就都結咗婚。咁結咗婚一段時間，哎呀死啦！點解我個女一直都冇嘅咁？冇，係你個女問題定係個男仔冇有問題？咁我個女一直都冇，咁2個一齊去檢查咯。點樣知一查先查到原來係佢個仔冇，即係我個繼仔佢係天先性不育。咁如果係咁樣嘅，唔怪得你個繼女唔係你個養女嘅。咁問題我老公咧發癲咁樣本來係佢個仔嘅責任係嘛，唔關我事啊。係啊，真係唔關你事嘅，姐姐。但係咧，佢又將呢股怒氣、呢股怨氣發泄咗喺我身上。即係佢覺得咧，你係黑佢嘅，定係點樣咧？但唔係嘅，唔係一家人咧就唔入一家門嘅。係啊，我唔知佢點解啦佢話咁佢個仔唔係天先性不育，佢就要喺出邊揾個第二個女人喎。揾個女人同佢生個仔喎。即係佢自己。咁我係啊，我梗係唔接受啦，係嘛？咁係啊。
咁所以咁你嘅意思即係話係咪叫你個女同你嘅先生？嗱，我係打字，我打屏幕睇嘅，咁我就問你，係我係有咁嘅諗法，有咁嘅諗法係咪？咁有冇咁做？講真嘅，都有啊，我就勸你啱先話有咁嘅諗法，你話都有。咁我後期我就諗嚟諗去係嘛？咁你勸唔勸得服佢啊？你老實講啦，到底有冇做過呢啲嘢啊？後尾我個女都同意咗啊！我咁我問你啊，我問你，你個女同你嘅先生，你唔覺得有怪怪地嘅咩？都走到嗰一步咯，咁你眯埋眼，你諗住你自己個女擘開隻腳，你自己個先生去懟嚟懟去，你唔痛苦嘅咩？咁佢都係諗住幫佢生一個啫，咪諗住佢有咗，咁以後就唔會再搞埋一齊，我就當嗰個當孫養好，當仔養又好啦。起碼係一家人啊嘛。你邊度人嚟㗎？你要麼中山，要麼佛山，要麼廣州，但係我諗唔到咧，我哋啲咁發達嘅呢啲一線嘅地方咧，都會有呢啲情況發生㗎喎。我好沙聲啊！知百無其不也。哎呀，咁唔知咪平常心，拉你個老鄉傾下，我沙晒聲。我同你講啊，我同你澄清啊，你咪柒話我廣州啊！嗱，話俾小遠話你中山好啦，廣州冇呢啲咁嘅人㗎，唔好話詆毀我哋廣州啊！講俾你聽，小遠啊，我肯唔過你啊！你問下佢就廣州啦，絕對唔係中山嘅。我頭先聽到姐姐呢句説話，絕對唔係中山嘅佢。係你好，小遠。係你好，心姐。絕對唔係中山嘅。心姐，你講先啦。姐姐，我頭先聽到你一句説話，你話你老公想喺出邊揾個女人翻嚟同你老公生就當係你個仔嘅，但係你話你唔肯，係啱，你呢個思想係啱，但係我都未想讚你，你一個180度轉彎話同揾你個女，你又肯喎，姐姐，你係咪人嚟㗎？肥水不流別人田啊嘛，佢喺出邊紅第個。你唔同你個仔，唔同你個養仔，有毛病。佢個仔冇得生啊！同你家公，你冇得生關係咩事啫？你點解要個老公咁樣做啫？點解你要同意啫？同你家公啊？點解你同你家公生翻件啊？都係你家公嘅種嚟嘅啫，都係你老公嘅種嚟嘅啫，都係你嘅養子種嚟嘅啫嚇！肥水不流別人田，你咁樣講都得嘅，光陰獨一。因為我哋係一家人啊嘛，我而家想生唔出啦。一家人就係咁啊！咁你唔同你老豆，翻同你老豆啊嘛，佢一家人都咯。冇可能咧！你都傻嘅你啊！打橫咁咩叫冇可能啫？你個老公你都可以攞出嚟咯，搞到個女咁樣。最慘就係你個女啊！你有冇諗過㗎？你白痴㗎！佢咪白痴啊！佢咪人嚟㗎！要個養女同個繼仔，已經一樣嘢唔係人嚟㗎啦。一仲要話佢冇得生，叫個養女同個老公，你翻同你老豆咯，同你家公。你冇理啊！反正我個女肯啦，後期我個女肯啦。係咪真係肯啊？你逼定佢肯啊？我逼佢咩啫？你唔逼佢咩你唔逼佢係啊？我攞個打佢條頸嗰度逼佢啊！你傻？唔係第一次嫁俾你老公個仔嗰時，我覺得已經係有威逼成分㗎啦。到佢個仔話唔生得嗰陣時候，你又將佢掉俾你老公，係咁樣啦咩？你做女人真係做到咁樣㗎，你知唔知啊你？而家咪有別人田，翻同你老豆，翻同家公。我老豆俾啲錢肯定係我嘅，呢啲唔使講。有聽到啲咁嘅老母啊，真係窩火啊！話俾你聽。你睇下你咁樣嘅人，你配有小朋友咩？一配為人母啊！嚇！所以上天唔俾人做阿媽。乜嘢啊？我先做乜嘢啊？嗱，首先一，你唔有資格做阿媽，所以你唔值得做阿媽，你不配為人母，所以上天我又唔養女啊，上天俾個養女我咁點啊？我想講句，如果嗰個係你嘅親生女，你會唔會咁做？會唔會？聽唔到佢講嘢啊！我係親生女啦，佢哋冇血緣關係噶嘛？你覺唔覺得你好過分咧？你自己攞個養女嚟，你係為咗維護你嘅家庭，係咪？你揾個養女嚟，你係咪諗住維護自己嘅家庭先？而家我都係為咗生活好，係嘛？話晒人哋都係小家庭，我嫁入去同佢一齊有咩唔好啊？呢個生活好。梁仔啊，所以佢驚佢老公同佢分開，所以佢就要個養女同佢老公。佢係驚佢嘅生活冇保障，所以佢先要個繼女。其實佢諗嚟諗去都係為自己諗嘅，就係為自己，佢冇為任何人諗。唔使以為我驚乜嘢。佢因為驚住個老公，佢唔同意俾個繼女同個老公咧，佢老公就會同佢離婚。離咗婚之後咧，佢乜都冇。梁仔啊，小燕，我講俾你聽啊，佢太毒啊！啲上天係唔俾機會佢做阿媽，所以佢啲世人冇得。你以小人之福，君子之福啊！你係君子咩？我就想問你係咪君子啊？如果你係君子嘅話，你唔會逼你自己個女去嫁俾你個繼仔。呢個第一，第二，你更過分嘅係，你要你個養女同你老公一齊喎。唔係，我哋冇話過佢唔係人，你聽我講，死啦，好卡梁仔。咁咪係咯，係嘛？佢查就點啊？唔係人，冇人歧視，冇人歧視你個繼仔係殘疾啊！
你咪講話我第一，我唔應該將我個養女嫁俾我繼仔嘛，係咪？係啊我點解唔應該？佢哋又冇血緣關係。首先你個養女，首先你個養女係咪真心實意係想嫁？係你自己用緊咩方法要佢咁做？就嫁咗。咁啊係啦，你自己都知道究竟因咩原因，你個養女會嫁俾你個細仔啦。咁呢個都算。其實最過分嘅一樣嘢係，你要你個養女同李先生一齊做，你明唔明白？咁有冇做過？有冇做過啊？叫天華福下入去直播間福下啲人，有揾佢。有啲咋做咗啦。同個繼仔講，個繼仔都肯㗎。你走佢隔離聽聽你兩個。頭先你老公話你老公話揾其他女人翻嚟同你老公生，點解你唔同意？我梗係唔同意啦。你太自私，所以你抵你呢世都冇小朋友生啊！抵你呢世做唔到母親啊！呢啲上天對你嘅懲罰啊！講俾你聽啊！你個人咁衰，點衰啊？而家我哥有嘅嘢都有啦，我衰乜嘢啊？我食秘密啦，你有咩？我同你講。嗱，一個女人一世人最幸福係有咩嘢？有老公，有親生仔女。你有乜嘢？你有冇親生仔女？抵你冇親生仔女㗎！你有冇親生仔女？我養女啫嘛，都係女人。冇一個仔仔唔係你親生㗎。有冇親生仔女啊？你所以你學咩做人啊？你仲會話你做女人乜都有？你有乜嘢？做女人最緊要嗰樣就有親生仔女，你都冇。你係咩話？你乜都有啊？大把女人冇親生仔女，一大把人丁克啦，有可能你啲仔女成日都丁克㗎，你呢又冇後啊？你有冇後都好。丁克啦，冇親生仔女好出奇咩？我都知道。咁咪係咯。丁克係天情唔生嘅，係你係上天唔俾機會你。我唔好理我俾唔俾我機會，反正我有養女就係女。嗱好啦，叫我媽。你有兩個仔女係咪你用腸出㗎？係咪你生咗嚿肉嚟㗎？要搶出啊點啊？佢聽你話先，心姐冷靜啲，心姐冷靜啲，心姐。搶出有乜所謂啫？心姐冷靜啲，心姐。你話冇所謂。我係咪封號啊？嚟，我聽問你先啊你。阿姐姐，我哋一齊平靜啲，唔好咁激動。你講埋你嘅情況先啦，好唔好？咁啊，我個女同我個老公啊，即係我個養女啊，同我個老公係搞埋一齊，我個繼仔都知㗎。當時佢都應承咗，點不知咧到我個女有咗啦，同佢講有咗啦，即係話講明啊，之前講明啊，有咗之後咧就分開，即係話佢就唔會再同我老公搞埋一齊㗎啦咁。佢就頂唔順啦，佢就即刻崩潰啦，就喺4樓跳落去啦。你講嘅係邊個啊？雖然之後我講兩句啊，你講，你等。唔係邊個叫啊？咁樣啦，啱先咁多個評論員咧都講得啱嘅，即係話咧嗱，從人倫道德嚟講咧，每個評論員講嘅嘢咧好啱依家下現時嘅社會。但係咧，我哋咧每個人要企翻佢嘅實際嚟啦。假設佢冇咁樣做，家又冇，人又冇，咁樣嘅話咧，我哋可唔可以理解下？但係咧，從人倫道德肯定係反對。我哋咧真係睇唔到嘅話咧，叫老公同個女去啦。但係咧，佢冇咁樣做嘅話咧。佢嘅話咧，佢個下場好慘，所以嘅話咧，我個人係咁諗，應該90%幾人都會反對呢種嘅行為。咁你咧？但係咧，阿哥哥你咪割斷啊！佢係正確，佢為咗頭家或者個老公唔同佢分開，佢俾個繼女，俾個養女佢係正確，係咪咁啊？你即係話咧，黐住佢個位置去諗咧，呢個佢個養女生個仔出嚟好過佢個老公喺出邊同女人一個嗰啲，嗰個仔係外邊人生，佢有可能帶翻嚟佢睇冇成眼。第二個可能老公又會攞佢。都冇所謂㗎，哥哥你係幫我講翻句公道話咯。真係咧，從人倫道德，從我哋嘅世俗就肯定唔好。你學人講道德嚇，你話睇佢老公出邊同第二個女人，我唔會話佢。但係同個樣呢啲叫我梗係唔會話我啦。平常心啊！但係咧，你諗下，佢同出邊塞佢就乜都冇喎。即係你覺得好正常啦，係嘛？即係同個繼女一樣啦，正常係咪啊？唔係。所有嘅人都係自私，都係自私為咗自己。嚟！阿三姐係站可以忍受個老公喺出邊有第二個女人嘅傻婆。你一係傻婆啦！嚟！唔好去爆粗啦！我沙聲啊！呢個哥哥你嗰啲道德係乜嘢？哥哥，你動到第一咪？你唔好喺呢一度講下啦。我問一句，如果心姐一定有心理整嘅事，我問一句，如果啲男人唔係咁多家產嘅話，你肯唔？封號下邊嗰個唔得啊！封號啊！你閪我會唔會啊？我做咩要答呢個問題？鬼啊！今日唔好爆粗啊！蟲蟲。唔係，你哋先冷靜下，聽完講講完先。我係講下邊嗰個哥哥，同個樣係好有道德行為。唔係啊，唔係聽落嚟啊！超級片啊！唔好等下連你。我嘅意思係啱先啊，蟲蟲咧佢爆粗，如果唔放落去嘅，我會封號。唔係，心姐，你聽佢講埋先。咩世道啊，哥哥？佢講到佢個繼仔可以同個養女嘅，就好正常，好有道德嚇。唔係，我真係話冇道德。你上嚟我，你同我講點解佢道德話咧，肯定就點解可以同個養女？你講咩哥哥？從人倫道德嘅話咧，就肯定就冇允許。我寧願要我個養女咁樣做。即係咁我真係佢，咁我問下，
我問下，咁啊佢個老公喺出邊嘅話咧，生嘅話咧，咁啊佢價錢係點咧？你哋等下個一咪講埋先啦，等埋個一咪講埋先，咁啊個計子票落。